正啊！今日都去踩單車。係咯，禮拜六唔得，禮拜六揾下大家輕鬆下都幾好啊！唉，不過今日又冇得打嘅。好心你唔好咁毒啦！喂，Sam Sir。喂，Sam Sir。你到晒啊！我幾準時喎。嗱，你睇下 Big Boss Red Junior 以前到齊晒咯唉，近嚟又要準備呈婚試，星期六終可以發癲下咯。其實咧，你唔知喺度發癲㗎，係其實日日都發緊㗎，係你唔覺嘅啫，費事你好嘢唔使多謝。咪喺一齊都翻下練火箭車先。又未買，非常境界。咦？到時記住跟實我啊！不過好似仲有一個人未嚟喎。唔係阿蘇咯。咁仲唔快啲打俾佢？唉，好啦，我就打啦。喂，如果你聽到呢個錄音咧，我就應該瞓着咗嘅，有咩就轉頭揾你啦。最好唔好留言，因為我唔會聽嘅。拜拜。唉，又係咁，次約親佢都遲到。唉，Sam Sir，不如冇等佢啦，我哋自己出發先啦。喂，唔係喎，Sam Sir，不如你打俾佢阿媽睇下佢邊先啦。係，好啦，我等我打啦。喂，喂，係咪蘇媽？係啊，我咧今日約咗阿蘇去踩單車㗎，不過佢仲未出現喎。佢係約咗你出街啊，定還是有課外活動啊？冇喎，咁我打返屋企睇下佢喺咪度。好啦好啦，等我等多一陣啦。喂，Sam Sir啊？喂，係。唔喺屋企喎，咁我出咗去，有咩事發生㗎？喂，不如我哋上佢屋企揾佢啦。好啦好啦。好啊。啪！喂，傻你刀，喺邊度啊？好似唔係好對路喎。佢冇閃咗面㗎。喂，唔好對路喎。等我試下，等我試下啦。喂，蘇喺咪度啊？喂，咁樣唔係辦法喎，打電話俾佢又唔聽，門又唔應，會唔會真係有事㗎？咁啊，咁既然佢都唔開門，咁我唯有報警啦。喂，係咪馬鞍山警署啊？係啊，我呢度有個學生唔知點喎，佢又唔開門又唔知你冷靜啲揾咗。先，你喺邊？我依家係。我到咗啦。你講喺咁嘅情況咧，你有定心理準備啦。你學生應該出咗事啦。我唯一諗到嘅辦法咧，就即刻爆門。嚇，唔係咁大喎。而家封鎖現場，警察做嘢，警察做嘢，預備，1、2、3。做咩咁嘈啊？其實係咁樣嘅，我哋喺中心等咗你好耐，見你又唔嚟，跟住打屋企電話又見你唔聽，連你阿媽都唔知你去咗邊，咁我哋咪報警咯。點解你可以完全瞓唔醒嘅？好得人驚啊！嘥咁多時間，今日定唔夠時間抄台先慳啦。sorry 啊，瞓咗咁耐，電話又聽唔到，又聽唔到你拍門啊。喂，呢家1點半喎，你仲瞓緊？你唔係啊嘛？阿仔，你又打機啊？做晒功課未啊？做晒啦。你聽日要去社區練歌嘅喎。係咩？咦，你就嚟要測驗咯喎，點解唔見你温書嘅？得啦，知啊，做晒啦。喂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你講咩啊？你聽唔講嘢啊？你唔好打機住。
你同我傾兩句先。做咩啊？今日阿 Sam Sir 打電話嚟，話你啊成日都唔去練歌啊。係啊，我成日瞓唔醒啊嘛。梗係啦，你日日打到三更半夜，梗係瞓唔醒啦。你咁樣點有責任㗎？其實佢哋中意去踩單車咪行先咯，唔使預我啦。佢哋中意咪行先咯。仔唔可以咁㗎，你做人唔可以成日是但但求求其其。如果咁樣，你將來點啊？你冇人生目標嘅咩？你好長氣啊！我落街揾 friend 啦，夜啲先傾下，拜拜。喂，你個衰仔一話兩句就走咗去。殺閃！我係好激，羽毛好，我係好激。過場。我唔想預你喎，走啦你。蘇你嚟咗啊？係啊。有冇一齊玩三國殺啊？好啊。好啊。阿蘇，你今日真係好唔掂喎，一係就遲到，一係就唔嚟。係咯，你知唔知有陣時對住你即係 friend 先咁講啊。有陣時我哋彩排同練習你都唔記得你，有陣時我哋直頭預咗你，你都唔記得，點搞啊？係咯，蘇其實有啲咩原因令到你成日遲到啊？我都唔想啊，但係咧自己就唔肯俾啲心機改下自己壞習慣喎。成日我都覺得嚟到咪嚟到咯，你哋都係照咁樣彩排同練習同埋一齊玩㗎啦。嗱，話又唔係咁講，我哋一 team 人嚟啊嘛，每次都有等你，你就知發生咩事啦。係咯，不過以你咁嘅性格，識到我哋咁熟班 friend 都仲好啲啊！你出去識到第二班 friend 都唔知你點算。阿蘇，其實我有陣時都好想分好多嘢俾你做，但係有陣時候你應承咗我嘅嘢又唔記得咗。雖然我知道你係冇心嘅，但係有陣時候我分咗俾你嘅嘢，你又真係唔記得咗，咁點搞㗎？阿蘇，我明嘅，我以前都試過係咁，乜都好似唔太上心。咁你由幾時開始變啊？當我大下發現咗，原來 hea 呢個習性係會令我錯失咗好多嘢，亦都會令到身邊人好擔心我。有陣時喺度真啲，原來太 hea 亦都會令我失去咗好多嘢，可能係友誼或者成績。我唔係唔想改啊，但係個人就好似冇乜目標咁樣，有時啊連我自己覺得自己太 hea 啊，不如你哋教我嗰啲點樣可以點樣做啊？難得今日就係星期六，我點好似平日咁早起身，我冇得瞓，瞓到黃朝白晏，仍然想瞓多陣，頻到咗1點根本玩笨，因為我隨時瞓唔醒，時間太慢。我打條先係最開心，乜都唔使諗，唔使問我原因。手機攤喺度，我唔理，天跌落地我都當冚被。做 project 慢慢嚟，啲功課我唔理，唔思考，最多放飛機。喺呢個時候，阿媽又嚟叫我幫手掃地。我同佢講 OK 好企理，有人叫我做嘢，最好俾一就嚟。家庭就會睡床裏 hea 吧，上學忙我課室裏 hea 吧，相親話我平日太 hea 吧 hea 我中意 hea， 繼續沉醉動漫裏 hea 吧。遊戲每日想 hea 吧，不想動腦，來日再 hea 吧 hea 由朝早到夜。做埋你朋友真係好無奈，食完飯唔會幫就執下台。你個書包咁亂幾時執袋？點解 P 同跑3個圈都要用咁耐？其實你都算係一個天才，講嘢有文有路，書當食生菜。乜嘢遊戲程式你都識下載，點解你唔試下改一改？你有冇諗過自己嘅將來？有冇諗過身邊人嘅感慨？如果冇盡力去比賽，就埋怨世界唔公平，太悲哀。
喂，希望你改改，喂，關心呢個時代，喂，成日痴痴呆呆咁樣，最能發你捱得幾耐？假期就會隨從裏夜吧，上路忙我卧室裏，夜吧，相信玩我平日帶。夜吧，我鍾意繼續沉醉動畫裏。夜吧，網絡遊戲開日上。夜吧，夜吧，由朝到夜。這是我的生活態度，這樣有多好？沒有清楚的界限，該怎麼勸告？這是我的獨家自導，責任誰體無？天天吃，點解要咁啫？假期就會睡床裏，上課和我課室裏，深深話我平日太。